大家好啊！又嚟到啦，呢個太子呢個位就都係望呢邊啦，通行無阻啊！隨時等紅燈啦呢個。咁啊，呢個位就係創紀廣場啊，呢度創紀中心啦，呢個就聯合廣場啦。咁啊，呢度都算係太子嘅地蛋啦，元記雲島、九龍標行咁樣啦。咁啊，呢邊就女人街啦，行過嚟就女人街。我呢條路成日都整咯，唔知整乜嘢。呢度咧垃圾站，呢個叫水渠道，即係同名嘅，即係成日好似水渠咁樣，一日整唔停咧。香港咩站啊？香港深水。呢個雜貨各位大朋友、小朋友，哇！本公司呢度乜鬼都有得賣咯，盒仔、儲物盒，買個用下先喎，55蚊啊，咁個盒仔，飯盒仔咁樣嘅嘢，儲物嘅，啲細物件咯，咁樣咯。呢個張石咯，石已經有啦。咁啊，呢度就 OK 啲。嘢飲啊，又有吉普、展銷、毛巾啊呢度，跟住咧小食腸粉，呢度東京街小食美食榴蓮王啊！好啦，行到呢度啦，呢個都係地蛋嚟㗎啦，呢個位就叫做咩啊？通菜街啊，204啊！哦，呢條係魚街，跟魚雞啊呢條，咩啦？好多車泊住喺度，喺度休閒啊呢條街。咁哇！呢檔嘢賣嗰啲咩啊？泰國山啊！哦，呢個泰國山好爆啊！好生意呢度，得唔得啊，史老婆？哇！你都長期喺度啊？走啦？做埋呢個嘢。係咩？你走我自嚟做啦。好啊。做幾日啫嘛？我哋做幾日啫嘛？好啊，你咪同我講。唔係你做咗1個月啦？有冇啊？做咗1年。啊！1年喺呢個位？你有走先得嘅。你成日喺度打等啊！啲人都睇到現世啦。係啊。啊！呢度乜鬼都有得賣。跟住呢邊咧就7/1水渠道34啦，跟住寶石大廈呢一邊香港社企動物醫院啊，我哋成間動物醫院啊，即係動物仲矜貴過人啊，呢啲冇。都唔平啊！啲動物嗰啲狗仔啊，睇下醫生啊，我諗你都係使咗你幾千蚊㗎啦。呢度叫做和太子喎，食燒鵝食出名堂嚟，哇！燒鵝都好生意。啊，呢條叫花園街啦，207號啦。哇！而家西斜太陽啊！呢條花園街啊！花園街就乜鬼都有得賣啦，啲日用品啦、衫褲鞋襪啦、內衣內褲啦咁樣啦，就日用品啦、床上用品啦、身上用品啦，哇！10蚊一條圍巾，10蚊一個帽，仲平過深圳。呢一嚿，但係都冇生意喎。呢隻貓仔幾得意，啊！隻花瓣貓。花棚咯，跟住呢度咧，手機殼咯，眼鏡咯，呢度嘅雜物鋪咁樣咯，首飾檔，
啊！呢度美容指甲，唉，都係做女人生意好做啊。跟住呢邊咧，呢個男人噶啦，呢個就即係啲衞生衫褲啦。跟住呢一度就風扇、水晶手鐲、襪仔、學生襪、冰絲褲、透氣褲、新款而家好多紅 van 好慘嘅，樓下嗰啲咯。係啦係啦。啲手錶盤咧，而家真係買少見少啊！呢成條街都一兩檔。以前啊，成個香港都係賣手錶嘅，嗰啲100蚊3隻。而家冇啦，而家真係賣嗰啲古靈精怪背心衫、個碌、牛個須呢度咩氣墊啊、鞋墊啦。呢啲褸仔啦，跟住呢度咩啊？呢度啲尾袋啦、斜尾袋啦、底褲啦，又買條底褲着，睇下斜先，紅色牛仔水毛褲，啲首飾，戒指環、手鏈，手鏈。呢啲咩茉莉香啊？茉莉香呢一頭，但係你要同佢打埋個名喎。係偷雞袋、圓燈套啊，啲手機繩、鞋底、環保袋。山叉褲、鞋墊、運動褲，都係呢啲咁嘅嘢啦。就係呢度，而家死人多啖氣，又熱又醒，又唔知想食乜嘢。呢啲都係女人用嘅真係。啲假花、假蝶、假雀仔、假羅漢松。花啦，塑膠花，就冇話佢假啦，總之呢啲咩假有多款啊？啲衫啦，小朋友衫褲啦，啲環保袋，呢度花呢碌，花褲，乜都花，跟住男裝啊，男裝咧係嗰啲大褲帶、偷雞袋，我最中意啲，佢淨係有大袋啊！阿咩靚仔，唔好講啱啱你食哦，贊助哦。超靚喎，今日贊助。好啊！呢度嘅生果都唔係貴啊，普通西瓜20蚊，俾啲，老細俾半磅啊！咩㗎？呢個下邊嗰個叫咩？呢個咩核桃啊？碧根果。碧根果啊！係啊，半磅25蚊。好似美國㗎咩？邊個國家啊？美國嚟大陸加工。大陸加工。生核桃咁樣，好似係咪？好。25蚊。呢隻好好食，好脆口，香脆。好，唔該晒你。Thank you。跟住呢度，喺呢檔嘢先有喎，我覺得成條街。山竹、榴蓮咯，榴蓮，呢個糯米黃啊，糯米糍啊，糯米荔枝、香蕉。咁多嘢行嘅，而家係咁樣嘅。呢個有排啊，路邊小販，花園街161，呢條黃街，呢條黃街叫咩街？碧街，碧馬灣嘅碧街。呢後邊嘅豬包鋪，呢一道。
摩科新世紀廣場。輝子街。哇！呢、個叫咩？貓山王咁細粒喎，140蚊2粒。貓山王黑牌。係咪好新鮮啊？係啊，靚啊！哇！呢度啲咩毛巾啊，賣毛巾啊，賣袋啊，賣乜鬼啊？啲女賣毛巾賣生果，咁都夾得埋喎。嚟15蚊一盒。啊！呢啲剝晒皮，拎起就可以食。20蚊2盒。榴蓮都係20蚊盒。呢嚿啦，呢嚿啦，20蚊喎。20蚊整過嚟試下啦。啊！真係好平先得，有平先有購買肉，貴就唔買啦。20蚊你食得起嘅。哇！呢啲咩生果？跟住太子花香果、木瓜仔，20蚊份生果同街市差唔多啫嘛，今日都平喎都。咁橫嗎你啊？我呢度毛巾都係。哇！呢度。咁我企前面。跟住呢度蕉哇，成台都賣香蕉。呢個咩嚟㗎？哇！呢啲荔枝唔知擺喺邊度，黑掹掹，嚇5蚊蚊。賣蕉啊！哇！成個大排檔都賣蕉。行下啦，黃龜龜冇乜地方去。行下又想食嘢啦，真係青芒。呢個牌子睇落都好睇，細細粒玻璃牌，個名都好聽嘅。藥石手眼睇脈動，蔗。奇菇、奇菇，呢度咩啊？呢個烤油果，嗰啲發黑嘅食唔食得㗎？烤油果發黑嘅。唉，而家嗱，佢真唔知份攞呢個烤嘅。啊！真橙好賣啊！今日真係。4英幾賣晒。咩荔枝啊？呢個荔枝咯。買錢打粒30蚊磅都冇貴咯，價錢適中啦。呢個手提電話就燒中分。睇下黃龜龜又行到黃角道咯，黃角道46，我到44啦，呢度。49.99。唐記煲點喺呢度行咪點解又紅燈又亮啦？皮子先我哇！屌你諗真係半途，睇下我氣嘅而家做。山牛正宗日本炭火燒肉，喜雲冰室，佢食啲咩咧？
都戇居喎。呢個就旺角道街市啦，花園街街市啊，又係好似旺角道街市一樣啫。順勢酒店喺呢度，我哋成日聽到呢個名啊，哦，原來喺呢度。順勢酒店啊，麻雀館啊，香港啲麻雀館真係多啊！我哋大街都有麻雀館。跟住呢一度咧，租出啊！呢個位真係幾靚啊！睇十字路口位喎。呢度銀龍茶餐廳，西灣店，台灣美食。街手錶檔、私有鐘錶，鐘錶我覺得遲咗冇落嘅，邊個有睇時間啫？屌你乜度度都有時間睇啦！啲手機屌你乜幾廿個手機，唔通再買個手錶咩？真係好小眾啦！而家變到，以前手錶就唔同啊，長征啊，係嘛？而家邊個？我覺得戴佢手錶可能戇居，我好傻嘅。你買條金鏈戴係嘛？手錶好傻嘅，你有跟撈都好啦，咁睇落去就又唔知點解，即係代表時間觀念。哇！嗱呢間嘢發窿都發咯，加密貨幣4運店，最低消費5皮嘢啊！屌我嗰日我有幾個USD 嘛，幾個 U 嘛，入去我話少都唔買，你少都唔撚同你對啊！5萬蚊先起交易，最低消費。哇！呢度亞雞老雞好耐啦，呢度過嚟，跟住呢度咧就朗豪坊啊，咩啊朗豪坊？你試一試朗豪坊啊！哇！我呢個可以25倍喎，而家呢個手機25倍啊！哇，睇落有人搞嘢都睇到啊！哇！呢個好睇，縮翻嚟，好，縮翻自己個位。係戰鞋專賣店。跟住呢一度啲賣平價爛鬼咩鞋啦麻啦，行到邊度咧？今日星期一，係啊，人都冇乜人喎，好似旺角亞皆老街都少人喎，真係少見喎。設計好多遊客，好多啲靚女過嚟打卡喎。富途證券啦，開戶啦，呢度好多遊客過嚟開戶喎。富途牛啊，好多靚女過嚟玩喎，設計。黃高分會。周星馳嘅陀底妹係咪喺度影啊？
佢係步行街啊，而家變咗都係人車同行啦。兌換匯款，屌嗱聲！你呢啲兌換匯款咧，你香港合法㗎，但係你翻到大陸就翻到大陸咧就唔合法㗎。佢分分鐘你食咗你吹佢唔漲喎，有咁樣嘅嘢喎，真係屌嗱聲啊！嗱，呢度有個銀龍茶餐廳，喺度百老位。揾成攝影器材啦呢個。呢個富豪雪糕啦，以前咧喺電視度，未嚟香港之前咧，我成日嗰啲咩黎明咪拍拖嗰陣時影幅相嘅富豪，係啦啲雪糕咧，嗰個個都喺度影嘅，得意㗎呢個，即係好有特色嘅。深圳唔知點解冇呢啲車仔賣啊！因為呢度有個都慧眼鏡，過嚟食個雪糕咁啊，好過癮㗎啦！食個雪糕就當然有，都係嚟玩過㗎啦。呢度。呢條叫咩？奶路城雞啊！銀行中心呢度。整個地球喺度咁樣。呢一度卡萊梅，卡萊梅啊！Sakura 櫻花位，呢最好做呢啲運輸。呢個運輸快遞都最好做，京東快遞啊，唔憂做啊！呢度就俄有貨，俄羅斯國家館俄羅斯北極熊啊！俄羅斯有啲咩好嘢食？睇下先，又話平啊！俄羅斯啲嘢。呢個熊貓，北極熊啊！哇！啲藥啦，俄羅斯啲藥咧，因為啲藥仲平過菜喎。唉，而家食藥又唔食得，算啦，冇乜藥好睇。跟住呢一嚿有防正貨保證。跟住呢一兌換匯款，真係冇乜人喎！而家旺角你睇呢個位置啊，如果你禮拜六日咧塞住晒，今日你行都行唔喐。G2000荷里活購物中心冇乜嘢睇啊，生作風。但係佢呢一集都係夜晚到蘭桂坊去影相好過啦。因為蘭桂坊都
哇！呢度黃色山，你呢啲冷鬼嘢。 Nike 大廈，哇！呢度係咁 Nike 大廈。너 장기 기증 6개 찍는 거 알지? 너네 말고도 네 사람이 더 있다는 얘기지.和你喎，百老匯戲院咧就喺度啊！百老匯真咧就大鑊㗎啦！呢、個百老匯戲院，即係旺角新莊嚟㗎呢個位，西南街嘅新莊嚟嘅。跟住呢度，都好你熱咗之後我去睇咧。呢度係山東街，係真係行過去食啲嘢啦，豉油雞啊呢條。打翻落，打翻。101蚊。那你不吃飯嗎？喂，咁咧行而家咧行旺角都係咁上下啦，都唔知行乜嘢啦。啊，呢度有啲女人雞，女人雞都係包包袋袋啦，影買啲。我咧行呢度都係想去食啲嘢啦。我呢間辣菜館，歡迎光臨辣嘢。好啦，上嚟食下嘢先。